到咗星期日民生無小事嘅時間，直播室裏面有林潔瑩同埋柯創盛喺度嘅。柯仔，你覺得香港呢邊咧人力資源嘅政策做得好唔好呢？人力資源政策咧，香港有好多唔同配套嘅，有優才啦，有專才啦，仲有好多唔同嘅政策。咁究竟啲政策係咪真係能夠落地受惠到我哋香港係即係多啲人才資源呢？因為我哋呢要豐富我哋嘅人才庫噶嘛。究竟嘅情況係點啦？請埋呢位嘉賓同我哋傾下啦，就係立法會議員啊江玉歡議員啊。Hello， 大邊你好。江議員你好，你好，你好，你好。嗱咁啊，個個咧都希望咧吸引咧專才啊、優才啦。當然香港亦都係唔例外噶啦。隨住咧中港兩地咧近年咧加快咧互動啊交流咁咧，唔少一啲港漂咧都嚟到香港，無論係學習以至到工作上面咧，佢哋都要適應啊，要融合咁啦。我想問下江議員咧，你覺得咧目前嗰個政策配套咧係做成點呢？嗱，我覺得喺政府嗰個幫扶方面咧，政府可以做嘅力度係可以高啲嘅。點解咁樣講呢？嗱，我哋都睇到唔少嘅，就算係高才通嘅申請人啦，佢哋嚟到香港之後咧，其實佢哋都未必可以學以致用嘅。好多其實都好似聽人哋咁講，走咗去買保險啦，係嘛？咁令到咧，其實可以咁講，個人力資源係有一點錯配嘅，可以咁講。咁所以我希望咧，其實喺嗰個對接上邊咧，政府係可以優化下啦嚇。嗱，另外咧就係我亦都有曾經喺立法會嘅會議裏邊有講過，人才辦嘅網頁咧，其實係可以做得好啲嚇。我哋譬如有冇令到一啲嘅資訊啦嚇，即係有用嘅資訊，譬如房屋啊、生活上啊等等揾工啊嘅資訊，其實係咪對於一個啱啱嚟香港嘅一啲人才，係咪其實最有用咧？咁呢方面，我覺得我哋一定係可以優化。江議員頭先你講到啦，其實有啲人才嚟到香港咧就做保險啦，咁呢個其實都係一部分。但我見到亦都有一大部分呢啲專才嚟到香港之後咧，因為揾唔到工作而離開香港嘅。咁其實呢方面，其實政府點樣真係做好配對？頭先你講到嘅人才辦點可以發揮更好嘅作用咧？好啊，嗱，我想參考下，譬如喺德國啊，德國佢哋點樣做咧？德國咧佢哋有一個叫做機會卡計劃啊，就係咧佢哋有一個網站啦，就會列出晒呢啲人才簡歷啊。一啲優化嘅工作配對，譬如話有咩人嚟咗，有乜嘢而家最新嘅啱佢哋嘅工作咧，咁佢哋咧係做好一啲我哋所謂嘅叫做職業配對，必要時咧佢哋有啲職業培訓計劃添，即係可能你嚟到有啲嘢爭咗啲，不如培訓埋你，唔好嘥咗，等你放翻你翻去又唔好啦，或者做啲唔適合你嘅工作。咁我覺得咧呢一個都係好，同埋咧佢哋亦都就某一啲嘅工種咧會承認一啲非本地嘅資歷，即係靈活一啲啦，係嘛？咁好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哋會同一啲特別嘅業界咧，例如係可能係金融啊、創科界咧，佢哋會成日協商，做好多問卷嘅調查，睇下業界究竟喺嗰個時段裏邊真係最需要咩嘅人才。最後一點咧，我想分享就係譬如新加坡，嗱佢哋咧喺度批呢啲嘅簽證嘅效率咧都幾高㗎。咁佢哋譬如一時之間個市場，你知係千變萬化。佢哋需要啲咩嘅人才咧？佢哋喺批簽證咧2個星期就得啦。咁呢方面就令到咧，其實呢個都幾靈活調動，好靈活啊！佢令到啲人一過去可能旅遊，跟住咧 interview 完，即係面試完，跟住翻工有工翻，即刻翻工啦。係啊，咁呢個我覺得都係好好。不過呢啲可能咧都需要一啲嘅政策上面嘅配合啦。咁其實咧，即係如果香港真係要做到呢一樣嘢，其實係咪都要可能牽涉到好多唔同嘅部門啦？有陣時我哋講程序上面，有陣時個程序過咧，有陣時都相當之慢嘅。咁呢方面點樣推動咧？嗱，程序咧，我自己覺得我最希望，亦都係我曾經建議過嘅咧，就要成立一個人才管理局。因為其實除咗而家我哋喺科技咁發達嘅年代咧，我諗有2樣嘢係最重要嘅，除咗錢，就係咧 data， 即係資訊，數據。第二就係人才啦。咁如果我哋冇一個人才管理局咧，去到我哋叫做睇住晒、統籌晒係啦嘅話咧，我覺得我哋有好多嘢可能我哋會錯過咗一啲機會嘅。嗱，呢個機會我成日都講咧，即係人才好緊要啦。咁隨住人口老化咧，加上其實創科咧唔同範疇嘅發展咧，我哋會見到其實人才資源嘅運用應該點樣部署咧？江議員，嗱，人才資源嘅運用咧，我自己就覺得，我成日都話，可唔可以做好啲個再培訓，或者我哋叫做向上流動嘅培訓咧？喺英文咧，我哋叫做 reskilling 同埋 upskilling。除咗我哋要引入一啲我哋嘅社會裏邊真係欠缺嘅人才之外咧，我覺得我哋都唔好放棄我哋喺我哋本身社會培訓出嚟嘅精英啊，現有嘅精英，現有嘅精英同埋現有嘅一啲人力資源可以咁講。
咁好多時候咧，每一個社會都係嘅。佢哋好多時候咧就會好關注我哋引入啦。係。但係對於我哋留置我哋本地嘅人才，對於佢哋點樣能夠優化佢哋嗰個技能咧，呢方面我覺得我哋過去咧似乎係做得稍為慢一啲。即係自身培訓其實都好緊要啦，就唔係一定話要揾外援嘅係咪？冇錯 ，organic growth 嘛。係冇錯啊。咁啊當然啦，即係而家咧特區政府咧，其實喺人才政策方面嗰個方向係點樣，能唔能夠確立到一個清晰嘅核心咧？我記得咧，即係較早時候你都有講過話其實都要有一個清晰嘅核心，究竟點樣先至係一個清晰嘅核心咧？好，呢個就好視乎咧一個社會，佢哋要睇未來嘅，譬如30年，社會嘅經濟嗰個策略係點樣，跟住咧就要做人才嘅佈局。因為人才並唔係話我哋要人才就人才嘅，你要諗下長遠香港其實我哋想向邊個方向發展，同埋第二樣嘢就係我哋嗰個人口嗰個政策，我哋人口嗰個流動啊，或者我哋嗰個分佈啊咁。其實呢幾樣嘢咧都係相互影響緊嘅。嗱，我哋見到咧，其實近排咧成日都講緊一個叫做就係香港打造成為一個國際人才高地嘅地方啦。講到呢一樣嘢，我哋有啲咩條件需要配合？另外咧，點樣能夠真係發揮香港嘅優勢咧？好啊。非常之好啊！阿柯兄嗱，我覺得咧，我哋香港唔係冇優勢嘅。你頭先講到咁大挑戰，香港冇晒優勢，咁啊從來都唔係喎。我冇咁講。嗱，優勢咧，香港有幾樣嘢嘅。嗱，第一大家都知啦嚇，即係政府成日都有講我哋嘅大學啦嚇，有5間呢，其實都係喺世界8強之內嘅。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嘅人才咧最好嘅咧就係其實大部分都係精通2文3語嘅。我哋可以講普通話。咁另外咧地理。香港呢，其實確實係處於一個世界嘅中心點啊！因為好多時候我自己經常性譬如因為公又私都好啦，我哋飛，我真係每次都覺得香港係最方便嘅，真係好坦白講。咁另外呢，就係我哋喺科學嘅學科畢業生呢，其實個比例呢，近10年呢，我哋都係不斷升高緊嘅。咁專業服務領域會計啊、法律啊嗰啲呢，我哋嘅執業資格其實都係同所有嘅即係海外嘅國家係睇齊嘅。咁呢幾方面呢，其實令我哋香港呢確實係有好大嘅優勢嘅。咁點樣能夠令到呢啲優勢係突圍呢？咁我覺得係緊要嘅。例如我自己覺得我哋可以再做多啲嘅話，就係消除一啲佢哋留喺香港嘅一啲障礙，特別係住屋同埋子女教育。咁另外呢，就係可唔可以放寬佢哋一啲人才入嚟嘅香港嘅規定？例如其實係咪真係要好多人呢就話喂，佢點都要住夠半年啦，喺香港係咪？如果咪唔得啦咁嗱，呢啲喺今時今日呢，我哋科技嘅環境係咪真係仲需要呢？咁要諗下。咁另外呢，就要一啲我哋叫做一路咁樣，我哋要繼續發展一啲有潛力嘅產業，咁先可以留到人嘅。咁最後呢，就係我希望呢政府要多啲提倡終身學習。嗱，最近呢，喺其他嘅國家，我見到佢哋點樣做呢？或者城市，就係佢哋真係俾好多錢。唔係普通去教你學剪髮啊，去學油指甲啊，幫人哋唔係一個技能嘅，exactly 嗰啲唔得㗎。佢直情俾錢啊，嗰啲市民啊、人民啊，去到乜嘢讀學位啊、讀碩士啊、讀學位、讀普通即係本科學位去進修，學啲你可能有興趣或者你中意嘅嘢。佢俾你，佢其實佢係限制咗你嘅。譬如佢可能鼓勵你去讀科技，可能會鼓勵你去讀 IP。咁我自己覺得。我希望咧，政府喺呢方面咧都可以咁樣做咯。咁啊當然啦，而家咧即係政府方面咧都要善用翻一啲資源啦，因為始終我哋都係即係面對住一個財赤問題啦。咁我想問下你啦，資源運用上面應該點樣去平衡咧？譬如頭先我哋講對啲專才啊、優才，我哋可能好多放寬嘅政策，咁但係對於本地一啲嘅專才啊、優才，甚至可能啲勞工上面，佢哋又會覺得，擔唔擔心個機會會被剝削咗？點樣平衡呢？嗱，我自己覺得相當之好啊！我覺得呢個問題就係話，好多而家我哋嘅市民呢，同我都反映呢，特別係年輕嘅一代呢，就覺得可能政府呢就遺忘咗少少佢哋，即係唔係完全覺得向上流動慢啊，係啊，賺唔到錢。咁嗱，坦白講，專才入嚟賺到錢，而本地我哋嘅人唔賺得夠多錢呢。嗱呢一樣嘢呢係好弊嘅嚇。坦白講，因為我覺得整個社會你要去到有一個人才即係嘅氣氛呢，其實係要有一個好正面嘅氣氛先得嘅。舉個例子，我最近去，譬如你話去一啲其他嘅地方睇過，譬如杜拜。咁
咁佢哋咧其實引入嘅咧係一啲真係佢哋需要嘅專才啦。咁對於佢哋本地嚟計咧，佢哋相對嗰個衝力係較細嘅，佢哋接受啲。咁我希望政府喺引入人才嘅時候咧，要盡量減低對本地市民嗰個衝力啊。係冇錯。即係我成日都講，即係本地嘅唔少人才，政府點樣能夠將佢係加強培訓同埋加強去叫連結咧係緊要嘅。不過嗱，另外一樣嘢我哋發覺到咧，即係近年咧有唔少新興產業咧，甚至創新科技一啲叫做生態發展啊。咁其實呢一領域入邊咧，好多時都會同國內嘅內地嘅朋友咧有啲唔同嘅一啲嘅配對或者優勢嘅。江議員成日都講咧，我哋要背靠祖國，聯通世界啦。喺呢個位上面，其實點樣能夠將我哋嘅政策可以配合到落去咧？嗱，我覺得好啊！我覺得譬如喺河套啦，我哋成日話我哋河套係一個高科技區啦嚟緊，咁會唔會就係話喺嗰度我哋能夠真係多啲去到歡迎國內嘅一啲高科人才啊？能夠譬如可唔可以令到有一啲嘅計劃，令到佢哋可以係留喺香港多啲去做呢啲創科咧？因為嗰個地域咧喺譬如北部都會都好啦，唔係淨係河套啦。其實整個北部都會咧，我自己覺得我哋係要諗啲新嘢嘅。除咗你話普通我哋嘅高才專才啊等等之外，其實喺北部都會裏邊，我哋應該要去到鼓勵多啲係創科方面研究嘅人才。科研嘅人才。因為既然你嗰度做得大學城啦，係咪？咁係咪應該喺嗰方面研究嘅專家啊、教授啊等等，要令到我哋香港成為一個更加好嘅矽谷咧？咁呢個當然係嚟緊呢，即係創科咧，其實都係本屆政府咧好着力嘅推㗎啦。咁措施能唔能夠到位咧？呢個都係另一個焦點啦。咁想問下啦，近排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重點企業咧落戶住喺香港啦。你自己睇咧，對於嗰個成個嘅創科生態圈方面嘅發展係點呢？咁一定係有幫助嘅。其實點樣都好啦，所有嘅呢啲即係咁重大嘅企業嚟到我哋度咧，對我哋培訓我哋本地嘅人才咧，都有好大嘅裨益。除咗話佢哋會幫我哋製造咗可能好好嘅收入之外，或者前景之外咧，其實最重要就係培養我哋當地嘅人才。因為我好記得，就算你唔好話高科啦，我記得好多年前10幾20年前，我哋好多外國嘅律師樓嚟晒香港。其實呢啲嘅外資嘅律師樓嚟香港嘅時候，其實佢唔會所有都揾晒外國人嚟噶嘛，係咪？佢會培訓本地嘅律師。對於我哋香港律師呢，去到學習外國嘅法律呢，或者外國嘅體系，其實都好重要嘅。咁我自己同樣覺得呢啲高科嘅公司呢，同樣都係佢哋嚟到呢，我自己覺得都會為我哋香港人製造咗好多就業同埋學習嘅機會。嗱，頭先講到咧，我哋香港好多唔同嘅優勢啦，咁亦都即係睇到成個優勢都係不斷係可以向前嘅。但係其實如果江議員你觀察或者你自己睇翻香港呢方面，其實有冇啲地方可以再更加可以叫做取長補短又好，做得更好咧？好，我想同大家分享呢，我最近學緊 AI。因為每一個人其實都要學新嘢啦，係咪？我覺得香港市民與時並進，與時並進。其實咧，要我哋成個香港咧向前走咧，其實我哋要營造一個咧全民都要擁抱科技嘅氣氛。擁抱科技唔係淨係玩手機，其實擁抱科技係要明白嗰樣嘢係乜嚟。係冇錯。咁香港咧喺呢方面咧，我自己覺得可以做得好啲。例如透過一啲高等院校啊，可唔可以做一啲就係所有市民都聽得明先得㗎嘅嘢啦？唔好淨係英文或者咁學術性啊，係嘛？可唔可以介紹下？喂 AI 啊，我最近學6堂課，就每一個禮拜學個半鐘，就係唔使問啦，即係外國，因為香港冇類似嘅呢一啲，咁教我哋乜嘢係 AI。咁你唔好話上堂嘅時候好多人問問題㗎喎。咁呢方面我覺得個普及好重要啦。咁另外咧就係創科方面咧，我覺得另外一樣嘢好重要就係法律啦。創科咧係會做咗好多嘅新嘅意念、新嘅產品出嚟。咁呢一啲嘅新產品同新意念有冇其實法律保障呢？我哋現行嘅法律係咪真係能夠配合而家嘅新時代呢？與時並進。係啦，我覺得呢啲都係好緊要。咁當然啦，仲有嗰個私隱問題啊，咁呢方面呢，其實好多嘢都要配合啦。另一方面呢，我哋見到呢，即係政府呢近年呢，因為我哋呢人口老化啦，咁其實都人力資源上面呢，其實都希望呢有一啲嘅中老啊、少老呢出嚟幫手啦，點樣推動嗰個銀髮經濟啦，特別鼓勵有經驗嘅銀髮一族呢，就重投翻個勞動市場嘅呢方面點樣取得平衡呢？呢個一定要噶啦，大勢所趨啊！其實第一
仲係咪應該有退休年齡咧？我即係認為大家要諗諗啦。而家係60或者65歲啦，太早啦！我諗我會做到85歲嘅。即係嗱，坦白講，第一我哋真係要研究乜嘢為之係退休年齡。喺啲今時今日呢個環境係咪仲需要咧？條線點定？係啦，點定咧？第二咧就係話我哋嘅強積，我哋嗰個 MPF 啊，係咪？我哋嘅強積金其實係唔係應該諗下，如果我哋真係要鼓勵銀髮就業，銀髮創造佢哋自己嘅第二、第三個佢哋嘅高峰期都好啦。咁其實係咪應該可以俾佢哋早啲去提取？佢多啲錢，佢去學嘢又好，咩都好，佢發展佢開間咖啡鋪都好，其實佢都要錢噶嘛，係咪啊？咁所以呢方面咧，我覺得亦都要諗下啦。第三咧就係即係要靈活啲。第三咧就係可以推出一啲導師計劃。其實所有經驗嘅銀髮一族，佢哋喺佢哋各行嘅崗位裏邊咧，其實佢哋都係最佳嘅導師。點解最少係咪應該要叫佢哋去翻個行業裏邊，去到同嗰啲年青一代去到做佢哋嘅 mentor 咧？係咪啊？導師咧？咁另外就做多啲彈性嘅工作安排咧。今時今日咧，我覺得 part time 咧喺香港咧，好普遍，一個都係斜槓族。有好多後生都好中意，我都中意斜槓族啦，係咪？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方面嘅彈性工作安排咧，都係要多啲。同埋咧，最後一點就要推動社企啦。其實好多嘅銀髮族咧，佢哋都喺社企上邊，如果佢哋有服務咧，其實佢哋係找到佢哋人生嘅另一個嘅意義㗎。係冇錯。咁啊，當然啦，未來嗰個人口政策嘅方向，你自己係點樣睇咧？好大挑戰，好大挑戰。咁啊，因為我哋喺呢方面咧，我自己覺得我哋嘅策略可以做好啲。我哋嘅策略要完善一啲，因為我自己睇翻好多嘅地方咧，其實佢哋嘅策略已經係橫跨去到可能係一定超過咗2050、2060。而且佢哋睇人口政策咧，並不單止淨係睇老唔老齡化嗰啲嘅，佢哋會睇嗰個人口裏邊，譬如個教育水平啦，佢哋嘅譬如單身啊指數啦，佢哋嘅住屋啦。佢哋嗰個即係所有佢哋都會去睇教育啊，咁等等技能啊，咁點解要咁樣做咧？就係其實佢哋知道人口政策係會影響即係成個社會嘅方方面面，係冇錯，包括住屋、包括醫療，係咪？包括就業。咁所以如果人口政策我哋靠5年或者10年嘅人口統計咧，嗱，你問我。呢個唔得㗎啦。其實我哋掌握咗好多大數據，點解要等到5年、10年嘅統計咧？呢個係以往嘅做法啦，係嘛？而家隨住時代進步啊，數據方面有好多普及化嘅情況之下，都可以改進，係嘛？冇錯。係啦，咁啊呢方面呢，我哋同阿江玉歡呢傾到呢度先啦。多謝晒呢江玉歡議員，多謝晒嘅。休息翻嚟呢，我哋頭先都提到港漂啦，要講下呢港漂喺香港呢生活呢，其實喺政策上面又點樣可以配套？休息翻嚟呢，我哋會詳細傾下嘅。繼續翻嚟呢，就係民生無小事嘅時間啦。柯仔啊，咁頭先休息之前呢，我哋同江玉歡議員呢講咗呢人口政策方面嘅話題啦，裏面特別提到港漂喎。係啊，冇錯。其實港漂嚟到香港呢，都有好多唔同嘅適應嘅，包括佢要處理面對房屋啦、教育啦，或者其他各方面。同埋近排好似港漂嗰個騙案又多咗喎。係啊，一直以嚟呢，大家都加以宣傳，但係始終呢，就個問題都未解決啦。不如我哋請埋呢位嘉賓同我哋傾下啦，就係進僑基金會長咧李志峰太平紳士。Hello，李會長你好。你好。咁啊，會長啊，我哋咧先講一講嗱，我哋成日講港漂啦，主要係即係邊一類人，我哋會咁樣形容佢嘅咧？港漂都係一個名詞嚟嘅，喺我諗好耐之前呢，內地生嚟到呢度讀書嘅，咁啊大家都係叫佢哋做港漂噶啦，咁因為我哋香港去到北京就北漂啊嘛，係嘛？咁但係延至今日咧，其實嗰個內容嗰個性質咧，其實就廣闊咗好多，廣闊咗好多，因為而家我哋喺香港嘅應該係有幾個大類啦，一個係嚟進修嘅，係嘛？一個咧學習嘅，係一個係嚟做嘢嘅就業，咁啊專才啊優才咁樣，咁啊仲有就係嚟投資嘅高才啦，係咪？咁啊仲有一個就話隨住而家越嚟越多攞永居咧，咁啊家屬團聚嘅，咁所以我覺得而家變咗係可能係我哋講新來港人才人士都好啦，而家都係冠以一個叫做港漂，簡單啲就係其實呢個係都唔係貶稱嚟嘅，涵蓋嘅範疇已經闊咗㗎啦。咁涵蓋範疇好多啦。Grace，我哋會見到其實整體而家佢港漂嚟到香港嘅學習、就業，以至乎唔同方面咧，其實會長你睇個趨勢係點嘅咧？趨勢就我覺得睇到過去幾年，
香港政府應該講話係為咗引入更多嘅人才啦，係咪？所以其實喺呢個咁樣嘅叫做移民政策啦，我哋講係放鬆咗好多。所以我相信我冇統計一個準確數字，但係喺呢咁多年嚟都可能幾廿萬都應該係有噶啦。咁而家我相信係會越嚟越多個原因呢，就係啱施政報告，我諗兩位熟過我好多噶啦。喺教育範疇方面係有好大嘅着墨喺裏面嚟嘅，咁我相信會越嚟越多嘅內地嘅小朋友、或者係大學生，佢哋過嚟呢度去進修，咁呢個係一個方面。咁又從另一個方面呢，就我哋施政報告裏面對未來嗰個金融行業啦、數字貨幣又好，或者係內地嘅大嘅企業嚟呢個 IPO 又好，係咪？又或者係我哋創科啦、生物科技啊、新能源啊、AI 啊等等，都係花咗好多嘅篇幅去介紹嘅，亦即係表達咗我哋嘅喺呢方面嘅決心咯。咁我相信會引入好多人才。聽到咧香港呢邊咧好多優勢咧，吸引咧港漂或者海內外嘅人才嚟到啦。特別係咧港漂咧喺香港嘅生活，我哋成日都聽到哇，佢哋面對好多唔同嘅問題或者挑戰啦。特別係即係頭先我同柯仔都講啦，其實好多港漂一落到嚟咧，好容易就俾人呃錢啊，又或者即係有啲騙案啊咁。咁其實呢啲面對呢啲問題同挑戰，有冇啲乜嘢可以幫到佢哋咧？要幫就梗係有嘅，咁我覺得，但係就係一個大工程嚟，大工程，政府亦都未必有咁多精力，咁民間呢係想去做啊，但係其實個力量有限，所以都係成日我哋講嘅喺地區講嘅官商民，點樣係形成一個助力去做呢件事，咁啊要係真係要有人去牽頭去做咯。頭先講佢哋其實將個防騙啦，呢個真係好多，我哋都睇到港大嗰個20歲咁就結束咗生命啦。其實好多，我哋身邊嘅好多朋友都係俾人呃幾百萬啊，或者成好多。咁佢哋係嚟到香港，真係好多生活上嘅障礙。咁租金貴咁係一個方面啦。咁但係仲有就係可能係嗰個叫做佢哋呢個叫做係申請嗰個簽證，佢嗰個叫做焦慮，有種擔心。佢攞咗一個企業嘅呢個 appointment 之後，佢就一定要做到落去，做唔到佢一定要揾到另外一個企業去接收佢嘅時候，呢啲都係一啲壓力嚟嘅。壓力嚟㗎，直情係無形嘅壓力啊！咁所以真係有好多佢哋嘅遇到嘅障礙咯。咁我覺得係要都係以香港政府要俾啲嘅少少嘅精力，點樣去策劃呢件事咯。不過我成日講港漂嚟到香港咧，總要好多面對唔同嘅適應嘅。咁嗱，我哋見到咧，會長你喺對於港漂嗰個服務，以至乎接觸港漂班朋友咧，其實都好多唔同嘅一啲叫做平台嘅。咁其實如果你自己睇翻，其實一般港漂嚟到香港應該點樣準備咧？另外嚟到佢哋嚟香港嘅時候，其實佢哋之前有咩渠道知道香港嘅實際情況咧？我就唔能夠係代表政府去講呢啲事，不過好似我哋接觸好多嘅港漂嘅朋友呢，好多時候佢哋嚟都係會接觸下特區政府駐內地唔同嘅辦處，可能佢哋嘅官網去睇啊，呢個係正常途徑啦，最正常嘅途徑嚟，甚至乎上去請教佢哋啊，咁呢個就係好似你話齋最正常嘅途徑。咁當然仲有好多其他呢，包括一啲嘅叫做係合法機構，佢哋係出咗一啲生活指南啦，又或者一啲嘅行業嘅商會，佢哋有呢方面嘅服務啦，或者一啲志願者嘅機構專門係為港漂去服務。咁我哋都希望我哋嘅節目做完，第日都可以形成咗個網絡，去幫助到一啲國內想落嚟嘅人嘅。咁所以我覺得渠道有好多。不過都要小心咯，就係話最緊要係正常嘅渠道，正常嘅渠道。如果唔係咧，其實中介都好多，係冇錯，但係網上資訊亦都好多，冇錯啦。咁所以呢個係一定要佢哋自己都要把握呢樣嘢嚇。
咁啊當然咧，特別咧近年唔少內地嘅人士咧都嚟到香港升學啦，可以從邊一啲嘅層面協助佢哋適應學習，或者咧適應嗰個生活環境，學校個角色扮演係點咧？譬如頭先我哋講好多資訊，我哋從一啲正常途徑啊，喺啲網頁度都可以攞到，甚至可能聽一啲電台嘅節目，好似我哋嗰個節目咁啦。咁其實而家學校嗰個角色扮演又點咧？學校角色扮演咧就我又冇乜資格去評論呢啲嘢嘅。不過我自己覺得，對於一啲新嚟嘅學生，因為呢幾年真係好多好多，我啲朋友真係好多係學生，小學、中學、大學落嚟香港嗰度讀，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佢哋應該好多嘢可以係幫到佢哋嘅。我覺得其實有一樣嘢好好，就話可唔可以去設立一啲叫做係大家配對嘅所謂嘅，唔係叫友師啊，但係就話我哋本港嘅學生同我哋嘅新生，大家可唔可以係一對一去成為一個好朋友啦？即係舉個例係嘛？咁另外就話點樣去拉入一啲嘅叫做大灣區嘅學校企業，去提供多啲嘅呢個叫做係就業嘅機會。目前有冇呢一啲嘅實習？目前有冇呢啲？應該唔係好多咯，有嘅，實有。咁但係就未係好普及。但係如果我哋大家都注意到呢個現象嘅時候，我哋大家喺唔同渠道去推動，我覺得係始終會成事嘅。因為我哋香港好多大學而家全部都喺大灣區都有分校啦，已經係。所以其實要做到呢樣嘢係一啲都唔難。要做推廣應該唔難啦，好多大學都有。但係邊個去下呢個決心咯？所以我成日都講你要持續做啊，會長。要即係你唔持續做，同埋你唔將佢重點做咧，確實港漂嚟到香港咧，係面對緊好多唔同嘅一啲嘅唔習慣或者唔適應。嗱，其實我知道其實會長一路都好關心港漂嚟香港工作啦。咁嗱，以你實際經驗啊，你接觸嚟香港嘅港漂啲朋友就係啲年青人，其實你覺得佢哋嗰個動力同埋佢哋對於香港嗰個生活習慣，其實係咪都已經即係適應咗咧？或者你覺得佢哋仲有啲咩位，佢哋係要特別留意嘅？又或者佢哋掌握咗幾多？譬如我哋可能工作模式啦，我哋嗰個生活上面嘅節奏，甚至文化上面都可能同內地會有所唔同噶嘛。好唔同，好唔同嘅講話係香港，大家都知啦。我哋成日講話香港法治精神好好，其實契約精神都好好，所以有好多時都係會咬文嚼字。咁呢個喺內地生活嘅朋友，佢哋未必係好適應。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佢哋一定要有心理準備，一定要有心理準備。咁啊，可能加班啊，或者係咩補假或者任何嘅嘢，佢都會係好清晰咁樣係按照呢條文嚟到去做咯。咁第二個呢，就係話我哋嗰個叫做一啲專業上嘅，唔好話專業，其實各個方面都係噶啦。我哋係講效率，係冇錯，係講效率。咁所以嚟到香港嘅朋友仔就話，我哋去做嘢嘅時候，呢樣嘢亦都係我哋要非常注意咯。咁仲有一個就話，香港都畢竟係一個華洋雜處中西交融嘅一個地方咧。咁大家去處事嘅時候，要有一個所謂多元化嘅智慧，去到去解決問題咯。咁啊，當然啦，即係香港作為國際城市啦，但係我哋生活指數咧，其實較內地嘅城市都係高㗎。對於港漂嚟講咧，香港有啲咩吸引嘅地方咧？生活水平高係事實嚟嘅，事實嚟嘅。咁當然啦，又睇啦，嚟投資移民嘅係冇所謂啦，係咪？睇下邊一類人啦。係啦，高才優才冇所謂啦。咁但係都仲有好多係嚟讀個大學啫，係冇錯冇錯，都仲係suffer緊好重嘅生活成本。但係我覺得香港嘅優勢係無可取代嘅，佢係幾稀有嘅。我哋始終係一個叫做係國際金融嘅所謂比較匯聚嘅地方，匯聚領先嘅地方。好似喺香港嘅銀行都成百幾間，咁你咪諗咯，即係佢哋可以提供到出嚟嘅機會，帶出嚟機會就好多好多。咁你而家有咁多嘅新嘅嘢，逐步係一路去發展，即係香港政府呢度，所以呢啲亦都唔係其他地方可以擁有嘅。咁我哋仲有一個大灣區嗰個協同效應嘅機制啦，係咪？1小時生活圈。咁你而家嚟呢度做嘢就
當然你仲可以第日可以去國際，可以去內地去做，但係我哋淨係有大灣區嘅 base，佢所可以去聯繫嘅嘢就已經好多咯。咁仲有一個就係話，始終呢個係一個中西文化匯聚嘅地方咧，佢能夠提供嘅宜居嘅環境咧，係應該令到好多人都係好向往。所以我覺得香港就算生活成本高，咪諗辦法咯。我唔係嘅話，咪我都好多朋友都係咁，咪夜晚咪去福田住咯，即係咁講，第二朝咪翻工咯。咁你都要諗辦法去活下去噶。咁但係佢嘅機會就多好多咯。我成日講咧，辦法總比困難多，同埋我成日都強調咧，高手在民間 Grace。嗱，我哋見到咧，其實會長咧，佢基金會一路都好關心唔同範疇嘅嘢啦。咁特別港漂呢部分咧，其實亦都好緊張嘅。咁咧近年咧，本港咧就致力要打造一個即係教育樞紐，咁都希望吸引更加多嘅專才啊，更加多人才咧嚟香港啦。咁其實你見到未來特區政府，即係作為民間嘅團體，你期望未來特區政府呢方面點樣可以有啲咩方向去推動咧？會長？咁大嘅 topic 我又唔敢講得太過多，因為我哋唔夠 call 去。喂，以你接觸嚟講咧，你哋接觸其實佢哋需要啲乜嘢政策去推動咧？我覺得咧嗱，分開兩樣講。頭先講到係嚟讀書嘅，我哋嘅教育樞紐咁啊嚟讀書啦，又或者專才啊嗰啲又係嚟做嘢啦。所以我覺得分開兩樣嚟講。而家要嚟讀書嘅人好多，好向往，好想嚟。點解啊？因為去歐美，哇！可能治安又唔好，家長又唔放心，又遠。我好多朋友就係啲女啊，特別啲女去完唔翻嚟啊，咁冇得一個細路啫。咁所以香港佢哋覺得真係好好嘅。咁所以但係嚟到香港遇到嘅問題咧，就係居住嗰個條件同埋個壓力啊，嗰個叫做係經濟上嘅壓力。所以我覺得可能如果我哋真係好想去。能夠邀請更多嘅內地嘅人才嚟到香港去支持我哋成個教育業嗰個發展呢，可能會唔會喺一啲叫做所謂住宿嘅政策啊呢啲上高多啲去諗一諗，有啲咩辦法？因為佢同香港嘅小朋友唔一樣，香港小朋友未出嚟做嘢、未結婚之前，都仲可以住喺阿爸阿媽屋企。係冇錯。佢哋嚟到就硬打硬，就係自己要攞錢。近年我哋講緊係學生宿舍，政府有啲嘢政策鬆綁，其實嗰啲係都係其中一樣。其實類似就係咁嘅意思咯。人才公寓啊，學生宿舍啊，其實可以係去設計好多類似呢啲嘢，幫到佢哋。佢哋就自然會想嚟嘅。咁至於對於你話就業嘅人咧，咁我覺得又唔同咯。就業嘅人首先你就可能係生活上提供多啲嘅方便嘅措施俾佢哋。我舉個例，你話真係嚟到語言上唔得，咁我哋咪提供多啲嘅民間嘅培訓俾佢哋咯，係嘛？我哋好多以前嘅人去到第啲國家都會提供一啲英文嘅免費教育啊，或者成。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方面啦。咁另外就係話點樣係可能係喺呢個佢哋畢業啦，能夠留低落嚟，可唔可以就話如果有啲科創成就嘅，係咪有啲我哋講產學研啊？即係呢個角度上高係點樣留低？產學研點樣可以再轉化為一個經濟嘅動力都好緊要。就係呢句說話，因為大疆係一個例子啦。咁我哋都係好希望，其實你要俾人才入嚟太容易啦，但係你要留住人才先至係最難。入到嚟你都要有啲嘢令到佢能夠留低，冇錯。係啦，一方面，另一方面就係佢想唔想留低啦？留低之後做啲乜嘢啦？對我哋香港嚟講，推唔推動到個經濟？係咪嚟緊都係呢個方向咧？我覺得應該都係咯，所以係喺呢啲方面點樣可以俾到，特別係一啲稀有嘅專業嘅行業裏面，我哋會唔會仲有啲咩特別嘅政策可以俾到佢哋？因為呢啲人係最受全世界嘅歡迎去搶人才，大家都搶緊啊！大家都搶緊，咁所以我哋喺呢方面會唔會又可以諗多少嘢咧？嚇。咁啊，最後都想問下咧，即係港漂咧要盡早融入喺香港呢邊生活啦。你有啲咩建議，或者點樣可以促進兩地咧可以更緊密地交流咧？我諗呢個係可以分開幾個層面嚟講。咁啊，如果你話係佢哋港漂個人啦，如果係啱啱嚟香港嘅，咁我覺得會唔會係
因為我哋而家都喺我哋個商會嗰度咧，其實都搞緊一啲嘅program 咧，係邀請我哋嘅博士生導師，係為我哋嘅中四學生做義務嘅導師，係帶領佢哋2年，帶領佢哋2年，咁然後咧就希望佢哋可以盡早選擇好自己嘅渠道。好啦，咁其實喺呢個過程裏面咧，佢哋認識咗我哋好多副會長啊、會長啊，咁啊，柯哥你都認識好多，佢哋都增加咗好多自己嘅見聞。咁其實廣東話都流利啲，所以我覺得話好難融入個社會，其實就係睇你肯唔肯邁出呢一步咯。如果可以邁出呢一步，我哋可能香港有好多嘅慈善團體啊、公益團體，佢哋可以考慮喺嗰度裏面去參與多啲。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方面嘅。咁你話喺學校嚟講，就無非係舉個例，係咪可以善用佢哋嘅校友會嘅舊生會嘅網絡嚟到去幫助新生去喺呢個職業上高嘅發展啦，係嘛？咁如政府嚟講咧，就都其實有一啲嘢可以做嘅，就我哋香港政府嘅嗰個共創明天計劃就係師友計劃。咁我哋會唔會話可以係一啲嘅我哋本港嘅家庭同一啲嘅內地嘅家庭啊，大家 pairing 配對係嘛？咁當然其實有乜誘因可以令到佢哋配對咧？聽落去真係好多嘢可以做。係啊，冇錯。呢個裡面係好複雜嘅，呢個裡面，但係我哋敢於去天馬行空去諗咯。唔係，我成日覺得要多啲唔同嘅創新啊，係咪啊 Grace 啊？係啦，冇錯，問題複雜唔緊要，最緊要有解決嘅方案啊嘛。今日咧，我哋好多謝咧，就係進僑基金會長咧李志峰提名紳士，多謝晒你，節目到呢度啦。